Thank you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再一次俾你嘅掌聲嘅支持姐先，哇！帶領我哋啦去到啦澳洲呢個地方啦，揾到好多唔同嘅美食啊！就咁睇片段，大家覺得精唔精彩啊？大家想唔想睇落去啊？梗係想啦，但係就咁睇片段係唔夠㗎。今晚大家嚟到呢一度，最想係見到邊個位啊？梗係想見到我哋支持姐啦！咁呢個時間不如我哋俾你嘅掌聲，有請支持黃淑儀小姐嚟台上邊啊，同我哋講兩句先。支持姐你好，你好。我哋工作人員咧亦都要俾支咪你啊，同我哋講。係啊，我已經大咗啦。知道冇問題。嗱，支持姐大家都知啱啱睇片段咧，真係非常之吸引啊！今次係首次衝出亞洲㗎喎。冇錯啦，可以咁講，即係直情飛到南邊啊！但係會唔會話自己本身對澳洲都已經係非常之有認識咧？定係其實講真，今次係咪啲地方係新地方嚟嘅咧？嗱，講真咧，我第一次去澳洲咧，就係30幾年前，歡樂今宵派我去拍澳洲片。哇！另外一個澳洲片就係去睇風景嘅。其實你嘅印象中同你今次去係咪已經兩回事嚟㗎啦？完全係兩回事啊，係啊嚇。而喺片段裏面啱啱見到咧，其實見到好多唔同嘅新鮮食材，同我哋講下啦。其實有啲咩食材又特別難忘㗎咧？好似啱啱新鮮食咗個青口喎。哦，嗱，其實咧嗱，如果係話青口啊或者蜆咧，我哋真係從來未試過生食嘅，蠔就食得多啦。但係去到嗰度咧，係真係可以捉到出嚟之後咧，就擺落口食，我完全都冇猶豫到，非常之鮮味。即係對青口啊、蜆啊、蠔啊，所有嘅呢啲咁新鮮嘅食材咧，都完全改觀。嗱，當然啦，海產係特別係吸引啦。會唔會話其實佢啲水果啊，又或者係啲蔬菜又係特別值得睇嘅？會嗱，喺嗰度咧，我哋咧隨時就即係摘士多啤梨食啦，或者咧係去攞新鮮嘅番茄，咁同埋咧嗰個三色椒咧都好靚嘅，係好厚肉好靚，即刻食，咁啊好新鮮咯。係啊。嗱，咁我相信咧，芝怡姐講咗咁多啦，大家都好想我哋片段裏面睇到嘅，但係阿芝怡姐一場嚟到我哋屯門市廣場，冇理由淨係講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嗱，首先咧，雖然頭先一上嚟咧就已經好匆忙，同大家響新正頭都拜個年嚇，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食極都唔肥，唔好學我。俾掌聲啊，芝怡姐先好唔好啊？希望大家咧，正如芝怡姐所講啊，最緊要身體健康，食得健康咧，亦都好緊要。冇錯啦嚇。嗱，因為咧我去過澳洲3笪地方拍嘅啫，希望咧公司有機會再去多一次，因為澳洲仲有好多地方係等待我哋去發掘佢啲食材。當然啦，得12集我相信咧，未係唔夠介紹晒㗎嘛。係唔夠㗎，係啊。嗱，但係咧我去過嗰啲地方咧，又包括咧就係有亞德萊德啦，頭先睇到啦，就係佢個蠔咧同埋鮑魚都好靚嘅。咁樣咧，悉尼咧就有好多新鮮嘅店鋪啊，同埋賣嗰啲芝士啊咩好靚。咁而墨爾本咧，我就採用咗佢哋嗰啲澳洲啤梨啊，嗰啲三色椒啊嗰啲咁樣，咁所以咧呢3笪地方我去過嘅地方咧，我都利用佢哋嘅食材咧係預備同大家做一個沙律嘅。哇！咁你係咩沙律嚟咧？喺度咧，係啦，冇錯。嗱，講真啦，即係因為咧，我哋喺呢個咁樣嘅環境咧，就冇可能起鑊啊，可以咦冚冚咁樣嗰啲火啦嚇，咁樣咧，所以我就用咗佢哋一啲墨爾本嘅水果、蔬菜係啦，咁樣呢一個都係雪嚟㗎嚇，係澳洲嘅。咁仲有呢個咧就係亞德萊德嘅鮑魚，其實真係一啲都唔惹少㗎，我話俾你聽嚇，我已經做咗好耐手腳㗎啦。嗱，俾大家睇呢啲咧就係呢啲水果嘅切粒粒，呢啲係鮑魚嘅切粒粒。份量係等量啊嚇！一陣間你哋試食嗰陣時咧就知道，雖然係有好多顏色係相同啊，但係我哋一啲都唔偷工減料嘅。等我問下現場觀眾先，邊個一陣想試食啊？係，多謝捧場啊！係啦，芝怡姐知道你一陣間為我哋煮咧，就全部都選用澳洲嘅新鮮食材煮嘅呢一個鮑魚沙律啦。唔係煮，係涼拌，即係即撈嘅啫嚇。咁我就即係用翻我自己嘅方法啦，我就用一個塑膠袋咧，係將佢擺埋一齊。好重下喎，芝怡姐。好重啊！好足料啊嚇，然後咧就係我調咗一啲醬汁。等我聞下得唔得？嗱，因為咧，如果係整沙律嘅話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係會用一啲沙律醬啊，或者用一啲
橄欖油啊、酸啊咁樣。嗯但係如果你話要配合呢個鮑魚咧，咁我就用咗一啲類似中式嘅調味嚇。一陣間睇下你哋食唔食得出係乜嘢？呢一個阿芝特係登話俾大家知道一陣啦，大家睇下試唔試得出啦嚇。嗱，我呢就希望咧就調得佢勻循啲嚇，因為咧。